會，歡迎嚟到三合會講黃賭毒嘅時間。二勝哥，係你好，大家係意思係上個禮拜過唔到三關，真係中咗嘅旅遊嗰關。係啊，我咪過咗三關嘅，如果拖兒都有機會中嘅，咁不過冇計啦，係咁噶啦，跑馬就係。係咁啊，跟住就講翻星期三啦。係。咁星期三咧就買一條三寶啦，就頭關嘅，由第三場開始。係。第三場咧就1號就電源之區啦。好似都係轉倉馬嚟嘅。係。咁啊頭關買一隻得噶啦，咁次關咧就買翻隻3號告東尼嘅東來欣賞，就同埋嗰隻10號隻電信驕陽咯。咁呢場咧就買兩隻咯，三寶嘅次關就係。係。咁啊第三關嘅就係第5場嘅8號。8號就年年歡呼。咁啊夾埋隻12號隻龍澤飛區就係告東尼嘅。咁啊睇下告東尼聽日有咩特別手影咯，意思，因為我哋兩關都有買告東尼嘅馬，咁頭關就買阿廖康明。咁啊希望可以試下過翻條三寶咯，意思。好啊。咁今個禮拜日咧就係打比大賽嚟嘅。係。咁啊應該打比嗰場咧都有啲心水嘅，到時大家可以研究下嘅。好。咁到時就可以到時早少少講下咯，講下打比啦。咁打比咧其實講真就係最緊要咧就嗰個排檔嘅。如果排檔好咧，個勝算就高啲咯。因為今年其實好平均㗎，得幾隻馬唔得嘅。其實好多馬都有啲就唔會適合跑咁長，有啲馬就叫做個分數又叫做啱啱好。其實今年嘅分數好低。今年嘅分數所以變咗就可以到時睇下點啦。好啊。OK。好。唔該晒。希望大家贏多啲。好啊。OK。好。